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見到有4隻雕陀大花喺度啦，咁就同大家講下呢4隻嘅大花啦。點解會雕陀會有朵花做 logo？點解叫雕陀？雕陀個名係點樣嚟嘅咧？勞力士創辦人 Hans 咧，1946年創辦咗雕陀呢個品牌。咁佢歷史有個淵源嘅。雕陀咧呢個名咧本身來自呢個英國15世紀至16世紀，有個叫都鐸王朝。英文咧叫 House of Tudor， 呢個王朝咧就以紅白玫瑰戰爭或者叫薔薇戰爭嘅典故而成。當時咧爭奪皇位嘅家族叫 Lancaster， 佢嘅家族徽號就係紅色玫瑰。另外一個家族叫 York， 佢嘅徽號就係白色玫瑰。咁呢兩個家族爭權奪位，爆發咗一場內戰。呢一場仗一打就打咗30年。呢場仗就叫做 War of Roses。當時大家打到傷亡慘重、筋疲力盡，已經無心戀戰嘅時候，喺1846年 Lancaster 亨利七世就娶咗 York 家族嘅伊麗莎白，咁就正式結束咗呢場長達30年嘅戰事啦。咁就大團圓結局啦。因此玫瑰咧就成為咗呢個王朝嘅象徵啦。兩個家族嘅會徽咧就由紅色同埋白色咧就合拼埋一齊啦。紅玫瑰就喺底下，白玫瑰就喺面。勞力士創辦人 Hans 就攞咗呢個典故，用咗玫瑰花嚟做雕陀嘅 logo， 所以喺1936年開始，雕陀嘅 logo 首次出現係玫瑰花同埋盾牌嘅組合。玫瑰就代表雕陀王朝嘅優雅，盾牌就象徵力量同埋可靠。呢個設計一直用到1960年代。之後咧，逐漸簡單化，就成為一個盾牌嘅標誌啦。老一輩嘅標迷咧，都會叫佢做雕陀啦，因為都係英文譯過嚟中文雕陀。咁但係咧個品牌就覺得雕雕聲好不雅同埋好唔老禮啊。咁喺80年代嗰陣時咧，就將佢個名改咗做帝陀啦。咁帝陀個帝字咧，其實都同都鐸王朝都係有啲關聯，所以佢改做帝陀啦。喺唔同嘅年代，雕陀嘅 logo 不斷係咁變化。嗱，大家見到呢幾隻都係大花嚟嘅，除咗大花咧，仲有細花啦，同埋早期比較罕有藏喺盾牌裏邊嘅細花。我都係比較中意大花多啲。大部分啲大花全部都係突出嚟嘅，而佢嗰啲細花，甚至乎再早期啲盾牌裏邊嗰啲花咧，通常都係油墨嘅，同埋覺得戴上手嘅時候咧，遠睇咧，你會睇到朵花先啦，所以我會中意大花多啲咯。細花遠睇睇唔到係朵花。既然我買得雕陀大花，梗係要俾人睇到我朵花啦。咁當然就係大花最好啦。呢度見到有黑色有2隻啦，金色一隻銀色啦。呢隻咧就原裝面嚟嘅，由原裝面已經係氧化咗啦，發啊嘛，好意頭啊嗱。你見到佢發咗啦，已經好靚啊！瀝架面同埋佢嗰啲氧化咗一點點咧，好似啲芝麻糊咁啊，芝麻糊面啊，好靚啊！見到係好鬼靚嘅真係。撈的撈底一條7205嘅釘帶啦，7205同7206有咩分別咧？7206釘帶就係20mm啦，而呢啲咁嘅34mm嘅標頭咧就係19mm嘅，呢條叫7205釘帶啦。你見到上手34mm，其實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幾好睇啊，啱啱好。可能我手幼啦，同埋嗰個年代啲錶係真係呢個 size 噶嘛，戴上手其實我覺得係 OK 嘅。遠少少睇啦，唔算細隻咯，其實 OK 嘅，34mm 呢啲手錶，同埋襯衫又好好睇嘅，襯牛仔褲又得，襯斯文恤衫亦都好好睇 ，casual wear 亦都好好睇。呢隻手上鏈嘅一行字嘅，係呢一隻咧就翻寫面嚟噶啦，原本應該係銀色面，就翻寫咗黑面，即係改咗顏色嘅。咁就應該越南嗰邊翻寫高質啲嘅，香港啲翻寫面就好肉酸嘅。當初玩唔係好識咧，就中咗招萬嗰隻。你見到呢個2行字好似笑口棗，呢個都係自動噶啦。呢條錶帶係代用錶帶嚟嘅，翻寫面啦，襯翻條代用錶帶啦，咁啊會 match 啲咯。咁呢隻就勞力士啦，呢條就係原裝嘅19M 嘅5G 帶啦，炮仗帶啦。偏深少少就原裝帶就配落勞力士度啦，代用帶就配翻落隻翻寫面度啦。呢幾隻都係34mm啦，呢個淨氧化到個面係甩甩地色，變咗啡色添啊！佢裏邊係變咗啡色嘅，見到。咁呢條原裝帶同唔係原裝帶就分別就咁樣啦。原裝個 logo 同唔係原裝個 logo 爭好遠，扣個 size 都爭啲。呢隻咧就皮帶啦，用皮帶去襯嘅，鱷魚皮帶啦，又係2行字嘅，自動嘅係，又係撈的撈底。
原裝銀面，開始有少少變咗黃黃地噶啦，非常之靚嘅狀態 ，keep 得好好。咁啊，呢一隻咧就金套啦，都係兩行字，都係自動嘅9牙圈啦，撈的撈底都係。Dicky 哥成日講話咩叫金套咧，就係一個金殼包住個鋼殼咁啊，叫金套啦。咁而家咧呢個技術就冇乜人做噶啦。所以都值得收藏嘅金套，個面都有少少氧化啦。呢個金面，呢笪花咧就係本身個亞加力膠花，我懶得去捽去嘅啫。因為如果你揾啲 poly wash 咧捽下去咧，咁嗰啲花咧就冇咗噶啦。初玩錶嘅時候都成日捽，係咁捽，日捽夜捽啊。咁而家就少捽啲啦。我覺得反而你唔捽仲好啊。捽完之後戴幾戴，衝撞平平棚冷，一日已經整花幾下噶啦。咁啊橫掂都係花啦，唔係好搞佢啦。我戴錶我就唔會錫住錶嚟戴嘅，你戴錶唔花嘅，咁就即係冇戴過隻錶咯。嗱，大家你見到啦，而家我攞個放大鏡啦，去睇下兩隻錶嗰個狀態啦。呢一隻咧就係翻寫面嚟嘅，翻寫面你見到咧係 T Sweet T 嗰個字啦，下邊呢個笑口組 self winding 咧，我覺得佢呢個 self winding 佢嗰一畫咧。FELF 嗰一畫係偏咗去 W 嗰邊，我覺得呢度就唔對稱咯。咁同埋你見到嗱，佢 Diltor Prince Oyster 個 Diltor 個 T 字都係有少少唔係好靚啊。你用放大鏡睇一睇到啦，因為而家隔住個 mon 俾你睇咧，可能個解像度再冇咁清啦。咁佢個花係突出嚟嘅，都係換隻原裝面落去睇下，哇！呢個芝麻糊原裝面 Diltor 好靚啊，朵花。佢啲字係好實淨，同埋好有質感嘅，爭好遠嘅。嗱，佢個 sweet 都係靚嘅呢個。翻寫面呢個咧，佢其實佢都算做得唔算差嘅，唔係好介意翻寫面嘅，我覺得 OK 咯。就粗大粗玩下，未玩過大花嘅，我覺得 OK 啦。見佢 T 兩個 T 字都係歪晒嘅，T 嗰一畫都係歪咗，都冇咁靚做得。睇下個原裝面嘅銀面啦，我呢隻銀面嘅原裝面。呢個原裝面，大家欣賞下原裝面嗰個朵花啦，朵花係咁樣啦，好靚。呢啲油墨字係好實淨咯，好實淨啲原裝面。SELF 跟住嗰一畫，你見到原裝面係好，佢每個位都隔得好公正嘅，同頭先嗰個咧係唔同嘅，好靚啊啲字，有少少氧化啦。呢塊原裝面，我哋睇下隻金套，呢個都係原裝面啦。因為佢花花地嘅，亞加力膠花咗，見到佢有個形喺度，呢個金面嚟嘅呢個，呢塊面都有少少氧化。Oyster Day 有日子嘅呢個，哇，日子都甩甩地食。大花大部分都係尖針嚟嘅，大花最好玩，因為係尖針啦，同埋佢呢啲又係呢啲烏蠅釘字，我最中意呢啲咁嘅烏蠅釘字。真係好正，大花就有呢種嘅特色啦。咁呢個有個9牙圈喺度啦，呢個金套單 sweet 啊，呢個就好靚啊！呢個金套黑面嘅翻寫面嗰啲字咧，就係銀色嘅閃嘅反光嗰啲字。原裝面黑面嗰啲字咧就係白色嘅，但係一定要落鏡睇咯。咁啊睇下隻勞力士啦，呢個原裝面嘅勞力士，但係咧係爛晒塊面，點樣爛法？哇，淨係呢個打個仗咁啊！皇冠呢個冇日曆嘅，其實我就中意冇日曆嘅錶啊！你見到啲字體好清晰咁睇落去，咁樣咯啲字，有啲恐怖我見到係咪啊？驚驚地啊！其實我就最中意呢啲面啊，呢啲爛面，即係爛得嚟靚咯，平均咯，咁咪好睇咯。懶係 tropical 咁咯，即係啲鬼佬俾啲咁嘅名啊！老實講係獨一無二嘅，你見到呢兩隻面係獨一無二嘅，因為佢係天然去氧化蠶食出嚟個面就係咁樣樣啦，未必咁多人會中意咯，各人個喜好咯。咁有啲人中意呢啲面嘅，值唔值就見仁見智啦。我就比較重口味啲嘅，我就中意啲爛面啊，氧化咗塊面好肉酸嗰啲面，咁先有陣除喺度，有陣 vintage 嘅味道喺度，皮帶嘅 feel 啦，呢個銀面啦，咁啊上一上手俾大家睇下，代用扣，黑色皮帶襯隻大花銀面嘅Diltor，感覺上又好文青嘅，上一上手嘅金套俾大家睇下。我戴錶就中意街貼啲，手緊少少都唔怕嘅，冇所謂，因為會好睇啲咯。金套呢隻9牙圈有日曆嘅，自動兩行字自動有日曆嘅，呢隻都係有日曆，所以呢隻同呢隻咧都算係兩兄弟嚟嘅，因為一隻金套一隻銀面鋼殼9牙圈，呢個咧
光頭圈，試下隻翻寫面啦，上一上手俾大家睇下呢個代用帶翻寫面就咁啦。呢隻都係自動嘅，因為兩行字小口組自動嘅翻寫面啊，呢個就試一試隻呢個 collection 裏邊最頂級噶啦，最難揾啦，黑面。Dicky 哥話黑面真係好難揾。咁啊，好靚啊！呢個狀態唔錯，我覺得黑面芝麻糊真係好靚，好鬼靚啫。試下另一隻啦，勞力士上鏈啦，一行字上鏈錶嚟嘅啫，氧化到變咗豹紋同木紋。試緊上手呢啲全部都係34M，34M 我覺得係 very good 啦。對我嚟講，我覺得唔錯。當然啦，36M 係首選啦。同埋你嗰個年代真係興34M 啊嘛，咁嗰個年代興咩 size？咪跟翻嗰個年代興嘅 size 去戴咯，幾有型真係。大花真係冇得輸，因為自己都唔係咁中意細花，睇落去睇唔到朵花，望落去遠睇落去爭好遠。嗱，大家睇下啦，呢一塊咧就係原裝面，係啲舊面嚟嘅，非常之舊嘅塊面，歲月痕跡啦，花咗啦，中間嗰個針嗰個位嗰度有幾笪嘢花咗啦。zoom 近少少俾大家睇下啦。好多人因為有呢啲咁嘅殘嘅面咧，就拎去俾師傅轉顏色啦，轉黑色啊，轉其他顏色啦。大部分都係轉黑色。呢啲咁嘅古董面、舊面其實都有味道嘅。氧化咗嘅面咧，真係有佢自己嘅味道喺度嘅。同埋學 Dicky 哥話齋，呢啲錶先有生命啦。因為你真係估唔到佢之後會變成點㗎。呢啲又氧化咗啦，呢度都有啲氧化嘅，呢個都氧化咗好多啦。呢個都少少啦，呢個睇呢個狀態都靚嘅，狀態靚，係同類型嘅面啦。不過呢個係冇嘢力嘅，咁我中意冇嘢力多啲啦，冇嘢力嘅靚啲嘅，工整啲，唔使較日力㗎嘛，我就係最唔中意較日力。嗱，翻寫面就最左手邊呢隻，跟住原裝黑面，跟住原裝銀面，原裝金套啦。如果想揾到一啲咁嘅類似呢啲咁嘅大花咧，咁就多啲睇下 Dicky 頻道啦，因為 Dicky 有個頻道經常都會有呢啲咁嘅錶出現嘅。Dicky 就唔會賣翻寫面噶啦，因為佢個頻道經常好多前輩啊等錢使啊，好似我咁啊等錢使，我分分鐘我有一日我又會抌一隻錶俾阿 Dicky 嗰度個頻道去賣嘅。大部分呢啲錶咧都係 Dicky 身邊嗰啲前輩啊，啲師兄嗰度唔玩讓俾我嘅，因為呢啲錶都好難揾嘅，尤其是啲古董錶真係得一隻嘅啫嘛，即係好獨一無二呢啲咁嘅古董錶，你見啱有機會就要出手啦，尤其是呢啲大花值得係去擁有一隻咯，佢又唔係貴，狀態靚啲就貴啲啦，狀態冇咁好當然係會平啲啦，譬如呢啲翻寫面咪平啲咯，即係總之賣俾你個人要講明係翻寫面啦，咁你要知道佢係翻寫面啦，如果賣俾你嗰個人話俾你聽係原裝面嘅冇翻寫嘅呃你，咁啊當然佢有問題啦，咁如果話俾你聽隻錶係翻寫面嘅，咁你都肯用呢個翻寫面嘅價錢去買一隻翻寫面，我覺得其實就冇所謂嘅，我覺得 OK 嘅。咁啊，大家記得訂閱我頻道啦，點讚啦，鼓勵性嘅留言同埋分享出去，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咁啊，希望好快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